哋開通完個戶口之後呢，我哋就入翻去雅虎嘅拍賣啦。咁我哋先嚟睇一睇成個界面係點樣嘅呢？咁樣第一就有呢個雅虎拍賣嘅 logo 同埋首頁。嗱，其實呢兩個掣嘅意思呢，就係講緊，如果我撳到亂晒，唔知去咗邊版啦，我就可以揀翻個 logo 或者首頁去翻雅虎拍賣嘅第一版。第二，喺畫面嘅左手邊同埋上面頂呢度呢，其實可以幫你揾到你心水嘅貨品嘅。第三就係呢個我的拍賣主頁啦。其實就話，當你買一件貨或者投緊標嘅時候，可以查翻佢嘅記錄出嚟嘅，就係關呢個我的拍賣主頁事啦。嗱，冇問題嘅話，我哋學下開始點樣揾啲貨出嚟啦。嗱，咁我哋第一件事喺左手邊試下揾下啲分類先。咁其實你會見到好多服裝與配件啊、玩具與模型啊、健康與美容啊咁樣嘅。咁我哋今次揀服裝與配件啦，係咪啊？當你揀咗之後呢，其實左手邊又有啲細分類喎。咁我哋可以再揀，譬如男裝定係女裝呢咁樣。咁今次我哋揀男裝啦。嗱，咁揀完男裝之後呢，又有好多細分類喎。咁喺度睇啦，啊，今次要咩呢？咁樣啊，譬如要男裝 T 嘅，揀 T 恤嚟睇下先，咁樣。跟住呢，就會喺畫面嘅右手邊呢度見到每一項嘅貨品啦。嗱，喺就咁睇嘅時候，你應該留意啲咩呢？除咗留意張相、件貨嘅款式係點樣之外呢，你仲要留意多樣嘢叫評價喎。咁評價係啲咩嚟嘅呢？就係話，如果嗰個賣方成功交易咗一單生意而令個顧客滿意嘅話呢，其實會加分。咁我哋而家睇到啦，咦？而家有評價39喎，即係其實佢做咗39單令顧客滿意嘅交易，咁其實都有一定嘅信用㗎啦。OK？ 咁另外我哋再睇睇目前出價，就係話，咦？而家個價去到幾多錢呢？而家譬如呢件貨去到79蚊嘅 ，OK。咁另外亦都有個直購價，嗱，有時有，有時冇嘅 ，OK。咁如果見到直購價嘅話呢，就係話我一俾79蚊就可以買到呢件貨啦。咁我哋可以睇晒所有嘅資料之後呢，再睇埋其他貨嘅資料啦。OK， 因為每一件貨都係得呢3項資料你需要留意嘅啫。嗱，咁當你睇完去到最尾嘅時候，其實唔止得一版嘅貨品嘅，咁其實有好多頁嘅。咁你睇完第一頁呢，就可以揀個2字去第2頁睇，如此類推啦。咁就可以睇到其他唔同嘅貨品啦。好，咁呢個就係第一個揾貨品嘅方式啦。咁我哋揀翻個首頁，去翻第一版先。咁第二個方法呢，就喺呢度打字啦，打你想揾啲咩嘅貨品。譬如我哋今次想揾手提電腦嘅，咁我哋就喺度打手提電腦啦。打完呢，我哋就揀搜尋。咁其實出嚟嘅畫面呢，同頭先一模一樣嘅啫，啲資料都係一模一樣嘅。OK， 咁可以咁樣嘅方法快啲揾到你自己想要嘅嘢出嚟啦。咁揀啱件貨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去睇睇佢詳細嘅資料啦。咁我哋只要對住嗰件貨嘅相揀佢，咁就入到去睇噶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啲咩呢？第一，邊個人賣㗎啦呢件貨 ？OK。另外評價啦，咁頭先介紹過，同頭先嘅意思一模一樣嘅啫。咁另外就係目前出價，而家出幾多錢就買到，直接購買價，而家俾幾多錢就買到出嚟啦。咁另外喺呢度亦都可以睇到個時間嘅剩餘，
即係話呢件貨剩翻幾多時間就完結啦？呢個拍賣。咁另外你喺下邊亦都會睇到結束時間，就係呢個時間啦。其實可以睇到呢件貨嘅詳細嘅資訊㗎啦。嗱，咁睇完晒所有貨品嘅資訊之後呢，假設你有疑問嘅話，其實你可以直接問個賣家嘅。點問呢？就係碌低少少喺呢個問與答嘅位置啦。咁我哋揀佢。嗱，咁喺下邊呢，你其實會見到其他買家都有興趣喎，係咪啊？咁其實就問緊佢一啲相關嘅問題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都有興趣問嘅話，你可以點做呢？其實下邊呢一格喺度打啲問題入去就得啦。咁我哋試下打啦。嗱，咁我打完條問題之後呢，我就揀提出問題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條問題就會 send 咗俾個賣家，等佢回覆啦。如果買家回覆咗之後呢，其實你會喺呢個電郵戶口嗰度收到信，睇佢覆出嚟嘅答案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跟住到我睇啱件貨啦。假設我真係想買，其實成個流程係點樣嘅呢？我哋又嚟睇一睇啦。嗱，第一你梗係要贏咗個拍賣先，即係話你係嗰個拍賣最高嘅出價者先會贏到啦。咁當你贏咗之後呢，咁其實雅虎呢5天之內呢就會 send 一封信俾你，裏邊呢就包括咗一啲賣家嘅聯絡資料嘅，包括電郵啊或者電話咁樣啦。咁跟住呢，就等個賣家回覆佢啦。OK， 咁其實回覆嘅話就係相約呢個交收嘅詳細資料啦，咁樣最後就完成咗個交易㗎啦。